我發現我屋企咧就剩低咗好多唔同嘅生果同埋蔬菜。我哋就有呢蘋果啦，我哋有甘筍，又有薯仔，跟住有上次整完嗰啲水蜜桃喺度。咁我點樣處理好呢？不如我哋就嚟整一個雜菜同埋雜果沙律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嗰啲薯仔同埋紅蘿蔔咧就放入個蒸籠入邊咧，就蒸20分鐘。好啦，咁咧呢一啲咧蔬菜咧已經完成咗，已經咧烚好咗啦。而家咧仲有個工序咧，就係去皮同埋切粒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到我哋去皮嘅時間啦。嗱，薯仔咧去皮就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你拎呢一個角頭撳實嗰啲肉，然後之後咧你一路咧用指甲咧一路撩過去咧就可以噶啦。我直接放落呢個箭嗰度啦。但係講時講咧，洗咗嗰啲薯仔皮，其實你係可以食翻嘅，就視乎你想唔想要皮。其實你有或者冇皮咧，都係屬於個人喜好嘅啫。又得，跟住基本上可一路重複嘅啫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到批蘿蔔啦。係你可以留個皮。但係咧，我中意批咗佢嘅，輕輕咁樣刮一刀，然後之後咧，用你嘅指甲慢慢一圈一圈咁樣整嗰啲皮出嚟。呢個過程可能整到啲肉出嚟，但係冇個皮就會冇佢好鞋嗰個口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時候要切我哋嘅罐頭蜜桃啦，盡量滴走晒所有糖水，因為呢啲糖水好濃嘅。咁整過嚟啦，記住吉落去，然後之後先至好切。因為如果唔係，佢會跣嚟跣去嘅，尤其是，然後咧係特別危險嘅，因為如果咧你一跣，你揸住把刀噶嘛，你一跣嘅話咧，你就可能會戒到你自己隻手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將佢1分為4，然後咧我哋先再細分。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仲有一個步驟，就係撈啦。我哋要落少少沙律醬啦，我哋唔好一次過落太多落去。好啦，佢已經急不及待咁樣試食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切咗呢一個炸豬扒先。哇！入邊，你已經聽到佢係超級香脆。
我唔客氣啦。超正！尤其是係配沙律醬食，好正。而家就到呢個沙律啦。呢個沙律都一樣咁正。呢一個下午茶咁簡單又易做，大家不妨嚟試下整啊！